製作過程同埋食譜呢，已經擺咗 description 裏邊啦。用凍水開慢啲火，煮溶啲片糖。趁佢仲煮緊，就將兩樣分到埋一齊。再加椰奶同埋油，椰漿會香啲，不過我買唔到。將佢混合。糖水煮好後呢，就分幾次放入去啲粉裏邊，慢慢攪勻。搞到冇粉粒為止。準備搽好油嘅蒸盤，將啲粉漿平均倒入去。燉下佢，等個面平滑啲。水滾後用大火蒸1個鐘，期間留意下有冇乾水。夠鐘起出嚟咯！就將炒好嘅芝麻同埋紅棗擺入去做裝飾，攤凍入雪櫃雪個嘢就會好煎啲。煎到兩邊香脆就起筷啦。多謝收睇。請 subscribe。